Hello，早晨，大家好。係啦，多謝大家收睇 PR1 Media 嘅財經節目，我係主持人 Stella。嗱，今日咧就係邀請咗兩位嘉賓嚟咧，講下一啲比較另類少少嘅一啲嘅 topic 喎。咁因為咧，其實我哋之前都訪問過一啲嘅家族辦公室嘅一啲嘅業務啦，咁啊，亦都係即人家族辦公室咧，亦都即係接受訪問咗幾次噶啦。今次咧就即係邀請阿 Johnny 啦同埋 Maggie 上嚟嘅。咁啊 Johnny 咧就係即人家族辦公室嘅董事總經理啦，而 Maggie 咧就係即人家族辦公室嘅健康風險管理部嘅主管嘅。咁嗱，我就想即係講下啦，就話係嗱 Johnny，我哋平時都即係同你啲同事咧都傾開偈嘅時候咧，都講開一啲嘅即係 family office 嘅話咧，都係以一啲嘅金融為主啊。咁但係今次咧，你就同我哋講翻就係呢一啲嘅另類少少喎，可唔可以講下其實係點樣 family office 嘅一啲嘅另類嘅服務咧？其實 OK， 好啊，咁啊，首先多謝阿 Stella 今次邀請啦，係啦，咁其實我哋阿 Stella 邀請我嗰陣時咧，我都喺度諗，我哋可以講啲乜嘢關乎於家族辦公室嘅業務，特別我哋職人嗰部分嘅。咁但係其實我哋發現到咧，隨住我哋個市場一路去演變啦，我哋好多客戶咧，好多客戶群其實佢哋除咗喺資產配置嗰部分之外咧，其實我哋發現原來佢哋喺家庭上邊好多嘅一啲需要啊，或者一啲服務啊，其實佢哋都會陸續咁要求我哋去幫佢哋去做到一啲嘢。咁啊特別我哋發現到一部分就係喺個老人家嗰個市場上邊啦，係好大嘅一個需求。咁所以變咗我哋就喺呢一個情況下邊咧，咁我就四出去一路揾一啲好嘅拍檔啦。咁啊好彩啦，咁啊俾我哋遇到阿 Maggie 啦。咁所以我哋就邀請佢加盟我哋即係家族辦公室啦，咁啊專負責係提供啲咩？提供一啲健康上邊嘅嘢。咁當然啦，其實健康嘅嘢簡單講就係可能係一啲咩檢查身體又好，或者睇醫生都好，呢啲係我相信好多嘅辦公室都可以做到呢啲服務。冇錯。咁但係其實我哋今次想分享下就係一啲另類少少嘅，就係去到老人家去到可能晚年嘅嗰部分嘅時候，究竟會點樣影響到？唔係單單可能係個資產配置嘅部分，可能甚至乎係嗰個家人同家人之間嘅關係，甚至乎嗰個老人家可能去到最尾嘅嗰個步伐嗰段路嘅時候，點樣可以更加開心快樂地去完成？咁我覺得呢一個係好有意義，所以我就話，不如我哋今次可以分享下呢一類另類嘅服務，就係咁樣。係啦，其實我覺得咧就話係我哋成日都好市儈咁樣咧，每一次咧講真 family office 嘅話咧，都係從錢嘅角度咧係去睇啊，譬如啲家產點樣去分配啊，或者係動產不動產話應該點樣去做，咁或者就話啊點樣可以維係到呢個家庭咧一個即係家人方面嘅時候咧，嗰個嘅互相嘅關懷，但係都係從呢個錢嘅角度去睇。我覺得今次都好想即係聽下 Maggie 嘅講翻，就話係我哋撇開錢啦，唔好咁市儈啦，係且除咗錢以外，其實都有好多嘢嘅。咁其實真係喺頭先講啦，就話係個老人家咧，即係去到晚年嘅時候啦，咁咧點樣能夠去令到佢個生活咧都係繼續一個嘅即係。講正常，即係唔好講話好富足先啊！講即係正常嘅，可以平時咁樣嘅話咧，其實我覺得呢個都非常之重要。阿 Maggie 不如講講咧，就話係其實喺即係你咁即係做咗咁多嘅服務嘅話咧，可唔可以講下就其實你提供到啲咩嘅服務出邊咧？好，咁就我自己嘅服務咧就好多元化嘅，因為咧依家我哋香港嘅社會啦，越嚟越多老人家啦，咁其實咧我哋已經提倡咗一個叫做我哋唔要晚年啦，係我哋有一個晚程嘅一個概念。晚程嘅概念就係當我去到一個初老啦，即係依家65歲都叫做中年啦，係啦，咁就叫做初老啦。跟住慢慢咧，點樣去達到呢一個老年，然後咧有一個晴天嘅一個生活模式咁樣嘅。但係咧呢一個階段咧，我嘅角色咧就係令到大家可以慢慢有一個步入呢一個階段嘅一個 service 嘅。咁係包括啲咩咧？咁就我最近有一個好深刻嘅例子，咁就講啲例子等大家冇咁悶啦，係啦。咁就我最近有一個好深刻嘅例子，咁就一位嘅 client 啦，咁佢80幾歲，咁其實佢本身咧就行得走得嘅，只不過係因為本身以前有一啲嘅身體狀況啦，有一啲嘅 cancer。咁但係已經醫好咗㗎啦，咁無奈地就有啲嘅副作用出現咗啦。咁呢個副作用咧就會令到佢日常生活受到一啲嘅困擾嘅。困擾就係包括不斷咁樣有啲位有流血，咁然後咧就令到佢貧血啦。咁有一日佢直情係喺街度
貧血暈咗要入醫院嘅，係啦。咁呢個狀態咧，其實佢好無助嘅，因為佢呢一個嘅呢一個以前醫好咗呢個病咧，有一啲嘅長期嘅隱患喺度啦。咁長期嘅隱患咧，就導致到咧佢係坐唔到。連痛到咧係食飯都要企喺度食嘅，咁佢就好無助。第一次上去見佢嘅時候咧，佢係喊住咁樣同我講話，我真係覺得好辛苦，即係冇諗住我嘅晚年嘅人生本身好開心，諗住同老婆周圍去啦，小朋友喺美國啦，咁就美國兩邊 stay， 香港 stay， 美國 stay 咁樣，咁但係冇諗到原來哇咁快就已經去到呢個階段，坐立不安，然後又唔知點樣解決生活所需，咁兩個老人家喺香港，小朋友又喺外國喎，咁我上去嘅工作咧就幫佢 organize 晒所有嘢啦 ，organize 就包括佢有唔舒服有痛嘅，咁我哋就同醫生去合作，係睇下有啲乜嘢嘅藥可以幫到佢啦，可以舒緩啦。咁佢流血嗰個狀態，我可以點樣用一個 nurse 嘅角度去用一啲特別嘅藥去幫佢處理呢一個問題啦，係啦。再包括咧就係佢有一啲嘅生活上面嘅嘢啊，例如依家好多電子嘅，即係好多嘢已經電子化啦嘛。咁我哋都話你有啲乜嘢，其實我都可以幫你解決嘅，咁我就做咗一個叫做case manager、nursing manager 嘅角色去幫佢 organize， 跟住本身又出唔到街啦，坐低又食唔到飯啦，到依家咧我琴日好開心，佢終於同我講咧，佢係自己住筲箕灣，同太太咧可以行到去西灣河散步，係啦，20幾分鐘㗎，跟住行完去，跟住參加咗一個活動。再行翻屋企喎，係啊，跟住佢就成個樣係唔同晒，佢就覺得哇我冇諗住原來本身係好灰暗㗎啦，已經諗住我嘅晚年生活係停留咗喺嗰一格。係不斷都係瞓喺度，越嚟越差嗰一格嗰個畫面度，原來我都可以翻去本身嗰個 quality of life 嘅喎，咁樣，咁我就覺得哇，我覺得呢個工作就好有意義啊！係啊，係啊。嗱，其實我覺得咧就話聽你咁樣講完之後咧，我發覺就已經好多時一啲嘅家庭啦，即係一啲嘅父母同一啲嘅仔女嘅時候咧，去到即係比較稍後嘅時間，即係譬如可能70、80歲嘅時候咧，都會有少少咧就係大家有少少。又冇係爭拗嘅，即係有時好似唔知點樣去處理地方咧，就話係即係始終仔女都要工作啦，咁仔女就有仔女啦，又要照顧啲返學啊各樣嘢，其實自己家庭都好忙碌㗎啦。咁但係父母病唔通你唔理咩？係咪先？你又要理，你又要再撥時間，咁變咗就咧，可能係仔女嘅時候咧，佢哋兩公婆啦，或者都要去抽一個人出去出邊嘅時候咧，就唔好工作去照顧，咁變咗可能有時有啲嘅怨言啊，或者諸如此類，因為唔係個個都有錢㗎嘛，係咪先？咁但係如果聽你咁樣講嘅時候咧，即係話其實係可以去外判呢一樣嘢，即係話去揾係啦，即係揾你哋去幫手，就係譬如組成啊。其實因為講真，個仔女都未必知道，仔女都唔係醫生，唔係護士，係咪先？我哋只可以就係我陪住你嘅啫嘛。其實根本就係咁，但係揾你哋就可以真係幫佢哋 organize 晒，就話係其實你幾時要睇醫生啊？幾時要食藥啊？你幾時又要陪下佢啊？等佢又開心下，傾下偈咁。即係其實呢個工作非常之好喎。係啊，呢個工作頭先就講到家庭嘅關係啦。其實咧小朋友一定係愛父母嘅，係一定係愛錫自己嘅父母。只不過我哋喺我哋自己嘅認知嘅角度去付出嘅時候，可能對於嗰件事未必可以解決到。但係其實我哋已經盡咗100% 努力㗎啦。咁呢個位就係當我嘅出現嘅時候啦，或者係其他姑娘出現嘅時候，就可以幫佢解決咗。我成日都收到有時好開心收到佢哋啲 message，屋企人 message 就話You just like an angel to our family，即係已經唔係 to client，係 to 成個 family，係啦，因為你有另外一個故事可以分享啦，因為除咗咧除咗晚晴之外啦，咁其實特別在咧，我哋都會安排一啲叫做在家終老嘅工作嘅，咁所以呢個 topic 就好似好沉重咁樣啦。咁但係咧依家嗰個趨勢都越嚟越多人想喺屋企一個好 peaceful 嘅環境啊，有屋企人嘅陪伴住嘅同呢個世界去 say goodbye 嘅，係啦，咁就我有一個 client 咧，都係上個月嘅咋，咁就佢自己咧係一個APN，即係一個資深嘅護士長嚟嘅，係啦，咁就好想媽咪係一個好好嘅環境，好舒適嘅環境，好 peaceful 嘅環境離開啦。咁但係咧佢安排晒醫生啊、剩啊全部嘢，佢都覺得自己有 backup 㗎啦。咁但係最尾佢都覺得哇唔得，搞唔掂，係啦。咁就
朋友介紹啦，咁就我就做咗呢一個角色。咁我當中咧就幫佢安排晒佢需要嘅特別嘅藥啦，係啦。咁就喺醫院要 special request 先有嘅藥啦，因為我哋有醫生團隊啦。咁就另外咧喺屋企嘅時候特別在有啲乜嘢令到佢舒服啊，吊針啊各樣嘢咧我就全部安排晒，甚至乎啲氧氣機啊各樣嘢我哋都有。咁佢就覺得哇就算我係一個醫護人員，但係我都冇諗過個 service 係可以咁warm up 咯。咁佢就真係覺得我本身係好 frustrate 㗎，因為家人面對老人家呢個身體機能衰退嗰個階段，其實佢哋好無助，係啦，好無助又唔知點做嘅時候，一個 professional 已經係呢個狀態，更何況我哋普通 layman 係啊，咁佢就真係好多謝我。咁最尾呢，媽咪喺經過我哋2個星期嘅時間，咁佢就喺屋企拜拜啦。但係呢，佢喺屋企嗰個狀態呢係佢哋搞晒 farewell party 啦，咁就每一個小朋友呢單獨同媽咪去傾偈，咁就媽咪每一個小朋友同佢哋 say goodbye， 係啦，甚至乎呢到臨尾半個鐘嘅時候。呢一個位嘅 patient 可能都 feel 到啦，佢都再一次同佢身邊嘅小朋友講話媽咪要走啦咁樣咯，係啊，所以嗰個畫面其實即係雖然呢個話題好沉重，但係嗰個畫面其實係令到client 冇遺憾，其實更加係令到 family 冇遺憾咯，係啊。其實咧，即係我自己個媽咪其實之前未走之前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佢都會喺屋企咧有個氧氣機嘅，係啦，因為即係佢本身不嬲個肺部都唔係咁好啦，咁所以就我諗呢樣嘢應該都會多人有嘅，因為佢哋我見到就係買嘅時候咧，好似係好簡單嘅啫，即係唔係話啲唔係啲咁複雜要去買啫，點樣好難買？其實唔係嘅，即係已經好多人屋企都會有，但係咧，我覺得就係頭先講話，譬如吊針啊或者其他嘅嘢咧，就好似有啲即係複雜咗啦，我會覺得係，因為好多時我記得我媽咪去到即係後期嘅時候咧，咁我哋發覺咦喂都好似唔知點 handle 啊，係完全唔知點 handle，咁都係唯有焗住都真係要送去醫院咯，係啦，因為第一護士就 anytime 都可以即係照顧有咩事啦，咁但係地方就話係實在真係唔識得係 handle，咁同埋都要翻工啦，唔係24小時去睇住啊嘛，咁但係如果聽你咁樣講嘅話咧，咁又好似你就唔係一定要即係焗住一定要走去醫院喎，係啊，好多時我哋解決唔到就覺得一定要去醫院啦。咁但係其實咧，去到嗰個階段嘅話咧，入醫院其實處理唔到嗰個問題嘅，因為呢一個係我哋身體機能衰退嘅一個必然嘅階段嚟嘅。咁入醫院我要俾嘅嘢，同埋喺屋企可以俾嘅嘢，爭在一個角色係咩咧？就係一個醫生同埋一個姑娘啫。係啦，咁就如果有呢2個角色出現嘅話，咁其實喺醫院嘅狀態同埋喺屋企嘅狀態其實係一樣嘅，只不過喺屋企大家都好熟悉嘅環境下呢client 一擘大眼話我好開心我喺屋企，係啦，嗰個心理嘅狀態，我覺得係緊要過究竟我喺醫院嘅時候仲醫唔醫到 treat 唔 treat 到咯。係冇錯，我覺得呢個真係非常之即係起碼對我嚟講話呢，其實都真係唔知道有啲可以咁好嘅服務。因為始終就話係即係生老病死，即係每一個人都會發生㗎啦。咁但係點樣去即係嗱？你可以去計劃自己嘅動產不動產點樣去處理。咁你計劃唔到自己幾時會離開呢個嘅人世，亦都計劃唔到就話喺你離世之前嗰個嘅生活嘅質素係點樣係去 handle。咁所以而家好多人都話不如我去老人院啊，即係入世教到啲仔女啦，咁有人照顧我啦，咁但係原來其實都仲有另類嘅方式，地方就係唔係只有去老人院，係啦，即係一樣可以喺屋企同啲仔女一齊，亦都有人可以去照顧到你嘅一啲嘅，即係你喺醫院先可以做到嘅嘢。咁我覺得其實成件事情咧係即係我諗對好多嘅家庭啦，都會有一個嘅即係又冇話一個發現嘅係我比較即係落後啲唔知道，但係我諗相信好多嘅家庭咧都會希望有呢種嘅服務咯。咁今日就非常之多謝阿 Maggie 啦，亦都多謝阿 Johnny 咧係介紹一個咁好嘅服務俾我哋知道啦。多謝大家晒，拜拜。拜拜。